正係太極之中嘅重中之重。首先站嗰個馬，重心喺右邊，右邊我哋好落嚟吸氣，好轉重心，揾45度角，呼氣，嗱都係揾翻45度角同埋以。好，大家 get 到未啦？咁你繼續大家練，我同阿校長講嘢先，校長係。大家好，係啦。今次咧就好好喎，我哋好榮幸咧邀請到我哋大師咧，卓榮大師就幫我哋帶我哋去玩呢個太極嘅。係嗱，咁我哋咧就希望大家咧就報5月25號嘅節目，咁我咧就會介紹大家玩太極，點解會玩太極？越玩越精神，越玩越健康。除咗介紹太極之外咧，我再分享其他喺屋企可以做運動，又係越玩越健康，越玩就越正。咁最重要一樣嘢，我哋無論玩太極好，或者喺屋企啊玩運動都好啦。咁如果你唔適當嘅話咧，就越玩有機會就傷身體。係啦，咁所以咧記得我教大家點樣越玩越健康，係唔傷身體嘅。好，大家見。大家一齊嚟玩啊！好，再見。好開心啊！